呢個一個萬用嘅護膚油啦，係一個 serum 啦。呢個點用啊？呢個其實嘅用途咧好多，一啲敏感皮膚或者濕疹啦，或者一個護膚嘅油啦。因為鱷魚油嘅特性，佢裏邊有豐富嘅 omega 3、6、7、9，而特別罕有嘅就係佢嘅 omega 7。佢嗰個消炎能力同埋殺菌能力好強嘅，因為鱷魚油嘅特性嚟嘅。咁你知道鱷魚啦，喺個沼澤地區啊，打生打死啊，打生打死啊，佢每一餐都要死亡旋轉啦，佢每一餐都要打過先至有噶嘛。係啊，咁所以但係難得地鱷魚係一種長壽嘅動物，仲要係長壽。係經歷咗咁多年，咁所以佢個鱷魚油咧，同我哋人類嘅油咧嗰個資質咧好接近，好相近，好相近嘅。其實咧，而家大部分人咧，基本上10個有9個半咧都有濕疹啊、敏感啊。even 玫瑰痤瘡咧，我就係呢啲經典例子啦。好多時好多嘢我哋都唔搽得㗎，但係呢一個咧鱷魚油其實之前我都有用過，有用過嗱。佢哋除咗有呢個有潤唇膏啦，又有 hand cream 啦，又有面嘅 cream 啦。但係今日阿 Ben 哥哥揀咗幾款咧，佢好想推介俾大家。我揀咗呢個就係我哋即係呢個孖寶啊！我平時會教啲人咧，就係個 cream 包住個油，個 cream 包住個油，擺咗個 cream 前面支一劈出嚟，支一劈嗱喺你搽面定搽手？哦，嚟咗搽面可能咁就已經夠啦，跟住滴一滴油，大概咁多搽面咁多就夠啦。係啦，夠㗎啦。咁油咧，你初可能2滴啊，或者咁就已經夠啦。溝埋佢 mix 埋佢喺個手板度搽啦，撈勻佢之後。全面可以搽，連眼都搽埋。優惠碼好簡單啫，你見佢好長，其實一啲都唔長啊。係 Ben 哥哥 Ben discount 1就係呢一個孖寶嘅價錢。嗱，原價如果2支夾埋，其實本身都唔貴，真係我覺得626蚊係一對啊呢個孖寶。但係今日如果打咗呢個優惠碼嘅話咧，折咗之後係488蚊就可以。係啊，2支打翻去。呢個孖寶真係好抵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 GL 洗頭水同護髮素。我哋做 Golden Day 咧都做咗有5年幾6年。哦，都咁耐。咁我哋接觸咗好多敏感皮膚、問題肌膚啦嘅人士，我知道原來敏感皮膚其實係幾困擾。咁呢個洗頭水同護髮素咧，又同樣係天然嘅成分，係嚟自用瑞士嘅豌豆精華，會刺激我哋頭髮再生。首先佢做到係防脫，跟住之後係令到佢再去增生翻啲頭髮，跟住之後就係去鞏固健康翻佢嘅頭髮。我覺得呢個浴發係好緊要，同埋我哋好強調呢個洗頭水同護髮素咧，係甚至乎係可以按摩頭皮嘅。哦，呢個啊，係呢個護髮素。喂，護髮素一般嚟講咧，呢髮型師又好咩都好，叫我哋唔好揩到頭皮。擺到頭皮。但係呢一個可以啊，因為傳統嘅護髮素咧，佢落咗直靈。係直靈就係你哋廣告見到哇嗰啲啊，好飄逸嗰啲啊，好有光澤。但係直靈嘅弊處咧就係會阻塞毛孔，所以佢會強調唔好搽頭皮。洋甘菊嘅好處咧，佢有消炎嘅作用。同埋可以凌晨咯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個頭皮裏邊，所以連有頭瘡嘅頭皮都可以按，或者你都可以擺喺呢一個擺喺度就係按舒緩你嘅頭皮佢嘅頭瘡，同埋你如果皮屑太多，皮屑太多其實係缺油啊。係會乾燥，甚至氫胺嘅成分咧，佢修復受損嘅髮質啦，同埋為嗰啲髮質咧補充翻水分。呢個咧都係一 set 㗎，都係呢個孖寶頭髮嘅孖寶啦嚇，頭髮頭皮敏感頭皮適用啦，防脫髮洗護套裝嗱優惠碼咧都係啦 ，Ben discount 3，佢原價2支咧係656蚊，嗱用咗優惠碼之後咧，折咗之後係550蚊一套，一個防脫髮，令你個頭皮咧保持翻你嘅健康啦，唔會黏濕毛孔啦，啲毛毛啦，我仲會幫助佢育髮，令你嘅頭髮生長更加健康。